如果市民啲聲音係唔清晰咧，政府係唔會認真回應嘅。你而家講公民提名咧，佢就會話啊，公民推薦都可能唔違反基本法。你諗下，如果你而家講公民推薦咧，佢就會同你講啊，公民參與都可能幾好嘅，即係肯定係咁樣嘅。所以我就算最溫和嘅人咧，我覺得咧，邊個而家知道咧，最嬲尾中央政府真係會願意坐低同我哋傾咧？到依家為止，所有講真提委會嘅嘢都係8、9不離10啊，整體提名啊，機構提名啊等等，根本冇啲好嘢出嚟嘅。所以我覺得市民而家最緊要咧，將你自己最想要嘅嘢講出嚟先。公提嘅聲音背後咧，係市民要平等嘅提名權。市民唔相信提委會，咁政府咪你自己諗下，你可以用啲乜嘢？你認為符合基本法嘅框架去回應到呢啲背後嘅最重要嘅訴求同埋憂慮？我哋佔中要做嘅咧，就先把呢個聲音好清晰表達出嚟。我哋都睇睇你哋領導人講嗰啲最高治國理念啦，咁你都聽過咁多嚇，你又話咩啊？人民先至係國家最唔庸啊！人老百姓又覺得有尊嚴啊！你哋講一大套，我哋講最近你講你嗰啲社會主義核心價值都包括平等喎，自由、民主、平等、法治喎。咁其實咧，大家都知道國內規矩啦，即係呢啲治國大綱啊，呢啲最高嘅價值理念啊，比政策係緊要好多。從來都係政策跟呢啲最基本嘅原則，唔係倒翻轉頭。即係調翻轉，即係從呢個國內嘅邏輯，我哋會問。喂，咁你而家對基本法嘅解釋真係完全唔符合你啲治國理念啊、社會主義核心價值喎，咁你仲邊度有面同我講法治啊？咁我哋再從我哋對基本法嘅解釋，咁即係正如陳健民兄所講啦，咁你始終都係講法律嘅解釋啫。到今日我哋都仲未見到有一個好權威性嘅憲法嘅解釋。當然啦，你要等人大常委出嚟。好，我明白人大常委出嚟咧，都唔會話公民提名係符合基本法啦，我都預咗㗎啦，係咪？只不過時間性啫。咁但係我哋亦都講過一個論點，就係任何憲法性嘅文件，佢一定咧，除咗提供一個憲法框架之外，佢有個使命㗎嘛。個使命就係要維護市民最基本嘅權利啊嘛。一份憲法性嘅文件冇咁嘅使命，唔能夠做到咁，佢根本就冇認受性可言啊嘛。咁我哋再講就係而家最關鍵嘅問題係乜嘢？我哋個個都話你無論如何要有一個冇篩選，讓市民有真正嘅選擇、有意義嘅競爭嘅選舉制度。咁老實講，呢個咪就係曾鈺成所講嘅心魔問題咯。如果北京嘅領導人接受咗佢所屬意嘅候選人係會輸嘅，佢唔中意嘅候選人會贏嘅，咁其他嘅制度嘅設計就係話你點樣揀個好嘅設計？呢啲係純粹一啲理論啊、技術嘅問題嘅探討啦嘛。咁呢啲如果你拋開咗呢個心魔，接受咗呢個基本上佢唔係完全操控嘅，佢所屬意嘅領導人會輸嘅，咁其他就係好技術性嘅問題啦。我覺得而家我哋先將我哋嘅聲音講出嚟先。喺歷史裏邊，如果我就話4年前都係一樣經歷過相同嘅嘢啫。喂，4年前我都有份參與過談判嘅喎。開始嗰陣時候，呢個超級區議員方案係3違反講咗好多次嘅喎。係咪？當時嘅中聯辦主任，我哋開完會行出嚟都未行出嚟，佢就對記者講：我哋記者招待會開到中間已經收到信息，佢話我哋違反。我覺得其實呢啲嘅即係對基本法嘅解讀咧，係有好多種方法嘅。就算大律師公會嘅唔同任嘅主席咧，都有唔同嘅解法。其實好多時候我覺得中央係好實務嘅，即係如果係真係有咁樣嘅需要，佢真係要去到妥協嘅話咧，我覺得其實我哋只要做一啲調整嘅話咧，總係能夠符合到基本法框架。因為
公民提名本身咧，佢唔違反基本法嗰個大嘅方向，就係普選。第二嘢，佢其實係符合實際情況嘅。你先好企得好實嘅，將你嘅聲講出嚟，跟住我哋再睇下係咪中央有誠意，政府有誠意去回應呢一種背後嘅訴求。你話如果最撚尾佢話我俾佢你唔係公民提名嘅，佢俾個法國嘅總統嘅選舉方式，哇！咁佢都係全部都係民選嘅議員去提名嗰個總統候選人喎。佢即使唔係公民提名，佢其實都係個平等嘅提名權利嘅。咁你估我哋到時候個社會會唔會重新再討論啊？我覺得都會討論嘅。問題就係而家你有冇信心會俾個法國嘅總統選舉你咧？如果冇信心，你先講咗你想講嘅嘢先。當然我哋會堅持我哋嘅方案啦。大家見得好清楚，我哋係唯一一個方案係真係做過4、5次大規模嘅科學化嘅民意調查。係證明得到市民壓倒性嘅支持嘅，大家可以睇得見係超過2比1嘅比例，有時達到3比1嘅比例，市民支持我哋方案。我哋係唯一一個方案咧，清清楚楚展示出嚟，市民壓倒性嘅支持。你連呢一個方案都唔擺落去諮詢咧，呢個係假諮詢，呢個係假諮詢，呢個諮詢會失去咗認受性。你做諮詢，負責諮詢嘅官員有一個好清楚嘅責任啊嘛，個責任就係虛心聆聽市民的意見，如實地反映市民嘅意見啊嘛，向特區政府反映好，向中央人民政府反映好。你冇做到呢樣嘢，冇盡你嘅責任，呢個係假諮詢。呢個諮詢會失去咗佢嘅認受性。你無意對市民。你點樣向市民交代啊？你高層嘅官員出嚟做個諮詢，我哋而家問嘅唔係我哋嘅問題，我哋係問呢個諮詢係咪假諮詢？呢個諮詢點樣向市民交代？我哋見得到官員所表現嘅態度係非常之偏頗，非常之唔公平嘅。即使拎大律師公會出嚟嘅意見嚟講啊，我哋可以爭議。大律師公會對我哋嘅提案係有啲批評，我哋可以一陣間再講，係有唔同嘅法律上意見。大律師公會亦都同時覺得民建聯呢類嘅選舉方案咧係違反基本法嘅。我哋未聽過有關官員一句説話針對民建聯式嘅選舉方案，咁樣係好唔公道啊嘛！咁點解佢唔話民建聯嗰類方案都唔符合基本法喎？我都唔擺佢喺第2輪諮詢啊！咁你點對得人住啊？點公道啊？點公平啊？點講法治啊？即係我覺得大家其實要反省嘅咧，就係你如果呢個諮詢有關呢個咁重要嘅問題嘅諮詢嘅處理嘅立場係咁唔公道嘅話，你整個政府嘅認受性都受到打擊。